今日咧，我哋會介紹呢一把係無線嘅保安鎖。咁呢把鎖咧有咩特別咧？其實咧呢把鎖咧係比我哋更加好去管理我哋嘅資產嘅。咁啊點樣做法嘅咧？咁嗱呢一把鎖咧就係當然啦係個鎖頭嚟嘅啫。咁啊係鎖住我哋個櫃啊或者啲門啦，啱唔啱？好啦，咁啊點樣玩嘅咧？其實咧喺呢度咧我哋有個系統，就係咧一個無線嘅系統嚟嘅。咁就話咧，首先第一佢要我哋個同事咧要登入呢個系統度啦。登入呢個系統度嘅手機嘅 App 裏邊咧，呢個手機 App 裏邊咧就可以做一啲嘅申請。咩叫申請咧？就係話，喂，我而家呢個把鎖咧，我個同事幾時幾月係想申請來開呢一把鎖，咁佢要喺呢個 App 度做咗個申請先。咁時間關係，我哋已經做咗申請噶啦。咁咧申請完之後咧，就有個主管就審批啦。當佢審批咗啦 ，OK， 咁我咧個同事咧就可以揸住佢呢一部手機，有 NFC 嘅手機，就去到佢嗰個廠呢個鎖嘅地方啦。譬如如果喺荃灣嘅，喺新界嘅邊度，咁佢可以好開心咁就攞呢部機落去啦。好啦，當佢落到去點做咧？佢就打開而家呢個頁面，呢個頁面就係佢去到呢把鎖，就用呢部機嘅 NFC， 而家呢一度就撳住佢，打開 NFC 模式，請將 NFC 靠近鎖的圖標方向中間位置進行解鎖。解鎖成功。嗱，當佢話解鎖成功，你會聽到嗒一聲，咁就開咗啦。OK， 咁就完㗎啦喎。當然你申請嘅時候，譬如你話我星期四嘅，咁你只可以喺星期四喺特定嘅時間裏邊可以開咗呢把鎖。如果你係申請星期四全日，咁就係全日得啦。但係當如果去到星期五嘅凌晨咧，你個申請就冇用，已經過效㗎啦。咁呢把鎖就唔會再開到㗎啦。咁當然啦，你用完之後咧，你隨意閂翻佢，你會見到一盞燈着嘅，同埋個聲。等等下，閂翻佢嘅時候咧，跟住嗒一聲，就一盞燈紅色，咁就完咗啦。OK。